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鄧登。咁今次呢，就係我自己第一次嘗試一個人露營喎。我一個人露營到底可以有啲咩玩，有啲咩可以做呢？咁今次呢，就一次過話俾大家知啦。事不宜遲，去片。真係黑仔，去到碼頭部船竟然滿載開走咗。船公司老闆見到碼頭上仲有好多客人，於是就用佢嘅私家船去載我哋。耶！開船啦，出發！我頭先仲以為要等下一班船先至可以走添，好彩。之後去到荔枝莊就要駁船，轉返呢隻大嘅渡輪去塔門啦。你睇下前面就係啦。碼頭轉咗直行就會見到呢個天后廟噶啦。廟咪梗係天后廟咯。你咁去想行去觀景房嗰邊啊？哈哈，寫俾牛牛睇㗎。離開咗天后廟，沿住街道繼續向前行。就會見到有啲龍舟擺放住喺呢度。你以為佢係生菜？錯啦，其實佢係呢度出產嘅昆布啊！我都買咗一包嚟煮嘢食㗎。至於好唔好味就見仁見智啦。沿住小路繼續向前行，就會見到第一個公廁位，你哋可以喺嗰度洗個面或者去個廁所，再繼續前往營地。而且呢度都係一啲好好行嘅水泥路，完全冇樓梯，即使你係拉車仔嚟，都非常之輕鬆方便㗎。話咁快，我已經揾到一個靚位紮營啦！見到呢度嘅風景，真係靚到冇得頂啊！不過可惜美中不足嘅係呢個位有啲斜，夜晚瞓覺嘅時候先至發覺係咁，好似斜滑梯咁不斷斜落去啊！好啦，咁而家就起返個細細地嘅天幕遮下太陽啦。有太陽照住個帳篷嘅時候，喺入邊即使開晒門、開晒網紗都係好熱㗎，所以真係要瞓喺出邊攤唞下先得。突發！對面嘅帳篷俾牛牛襲擊整冧埋，不特止，仲食埋入邊啲嘢食啦。當我見到隻牛牛衝緊過嚟嘅時候，為咗避免佢整冧我嘅帳篷，於是我即刻自己將個帳篷拆咗先，咁樣佢就食唔到啲嘢食啦。我又重新撐返起個帳篷啦。牛義工提醒我哋，只要我哋將兩層拉鏈都拉埋，咁樣牛牛就會覺得好難揾食，於是佢就會自己離開噶咯。係時候周圍行下。其實自己一個去聽下海浪，行下石灘，都幾寫意，幾舒服下。而且可以因應返自己嘅生活節奏、自己嘅步伐，唔需要有太多嘅顧慮。唔知有冇人同我一樣都咁鍾意聽海浪聲呢？真係好舒服啊！我亦都好鍾意揀一啲可以行山嘅露營地點，咁樣走去高啲嘅地方睇下風景。眨下眼已經嚟到要準備晚餐嘅時候啦。為咗減輕背囊嘅重量，我今次選用嘅係超 mini 酒精爐。今晚嘅晚餐就會煮芥蘭炒帶子同埋韓式辣醬拌飯。咁我而家就煲緊煲水，一陣用嚟淥菜同埋整飯用。咁然後就要準備食材啦。
拎隻碗仔嚟裝帶子先。個飯係喺便利店度買嘅，只要水滾之後，將滾水加落去，再焗8分鐘就食得㗎啦，真係非常方便。咦，我隻夾夾呢？啊，揾到啦！加水，水只係需要加到去裡面嗰條黑色線位就得㗎啦。係時候揾啲水嚟洗一洗，沖一沖啲帶子啦。由於時間嘅關係，啲菜已經洗好咗啦，咁而家就會用砧板同埋刀仔嚟切菜。因為我個煲都係好 mini 啦，所以我就要將啲菜切到細細條、細細粒咁樣。希望一陣煮嘅時候唔好跌晒啲菜出嚟啦。就嚟到尾聲啦，入緊大直路啦！耶，終於切完啦！我都好驚啲帶子會唔熟啊，所以我要將啲帶子切薄啲。好啦，而家呢就切完晒所有嘢啦，咁我又要準備開爐啦。準備點火。咁而家呢，又要再燒滾啲水啦。到底我今次呢個晚餐成唔成功呢？水滾啦，可以落菜。咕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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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用隻叉叉攪攪佢先。見到啲菜軟身咗之後，就要即刻拎走佢。個蓋就可以用嚟做煎 pan。而家要落啲牛油。哇，好大火啊！救火！大家煮嘢食嘅時候，記得要遠離自己嘅帳篷。啲火嚇到我啲食材跌到成台都係，唔緊要，執返去繼續煮。乾淨嘅，乾淨嘅。呢個時候大廚上身，加黑胡椒先，再加啲岩鹽。Yummy yummy。我覺得用呢隻酒精爐嘅唔好處就係冇得控制佢大細火啊。啲帶子已經完全熟晒，起鑊。飯呢？出嚟。睇下個飯變成咩樣先。哇！啲飯已經完全乾身，然後就可以加埋啲醬啦。然後就用隻羹將啲醬同啲飯撈勻佢。撈飯嘅時候已經聞到好香啦，就連食落去嘅口感都係好好味。天已經完全黑晒，係時候要瞓覺啦。Good night。晨早起床，清新開朗。起床嘅第一件事係做啲咩？係擘大眼啦，當然都要刷牙啦。咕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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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嚕噗！估唔到咁烏雲密佈，都竟然可以俾我睇到日出啊！咁樣啦，我就咁樣係一份咖啡。我就揾呢個樽仔嚟裝，入邊呢擺咗啲吸濕防潮嘅包包，細細包。咁而家呢就擺糖啦。話就話係1:1:1，咁但係其實如果你想甜少少，我覺得落多少少糖嘅話都 OK 嘅，但比例盡量唔好差太遠。好啦，呢個大啲嘅窿。跟住水就大概應該一個蓋仔咁樣。沖佢啦，都係攪啦，用手動咁攪咗先，跟住先再開電動。加奶，耶！咁加完奶之後呢，啲泡就會飛咗喺上面。哇！好多牛牛喺度食草啊！哇！
係蝴蝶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終於見到呢個女字疊石嘅真身啦，比我想象中要大好多好多喎！大自然真係好靚，好神奇。但係啲人喺疊石上面寫字賣廣告，真係好唔應該咯，破壞晒呢個咁靚嘅風景。嗨，我喺度啊，見唔見到我啊？咁我平時露營嘅時候，或者去啲郊外嘅地方啊，或者野餐嘅時候呢，我都會噔噔拎出我平時練習用嘅塑膠葉嚟吹葉笛喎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之後揾到有真葉嘅話呢，我都會用真葉去吹嘅。咁而家就用住呢塊練習葉先啦，吹一首《天空之城》俾大家聽啦。咦，好似見到個細葉榕喎！細葉榕呢，就係其中一種最適合吹葉笛嘅樹葉啦。等我拎返幾片先。點樣搣葉先唔傷呢？就咁樣向下撳落去，就聽到清脆啪一聲，咁樣就唔會傷到呢個樹噶啦。咁我頭先呢就摘咗啲葉啦，然後而家我就諗住揾紙巾濕啲水，跟住抹一抹乾淨。好啦，抹完啦，咁而家就試下吹唔吹得到先，有冇聲呢？太脆啦，發現。吹呢已經裂咗啦，塊葉。有彈性啲，冇咁易爛，就吹到㗎。已經到咗第二日嘅中午啦，又係時候煮午餐啦。我而家就切緊啲蒜頭同埋啲薑，一陣我會用嚟煎青魚用嘅。當然煮昆布拉麵嘅時候，亦都可以落啲蒜頭同埋薑去辟下味。然後抹乾淨隻碗仔，就可以將啲蒜頭同埋啲薑擺落去裝住備用。抹一抹返乾淨嘅砧板先。我嗰兩條青魚已經好乖咁樣瞓咗喺個砧板度，任我魚肉啦。當然啦，如果你哋係
用比較大嘅煎 pan 呢，就唔使好似我咁切成一塊塊，但係因為我嘅煎 pan 實在太細啦，要切成咁樣一嚿嚿先至可以煎到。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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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隻牛真係過嚟啊！嚇死我！突然之間過嚟啊！睇嚟頭先隻牛魔王應該對我啲嘢食都冇乜興趣，所以好快就走咗咯。我而家安全啦，終於可以煮嘢食啦。所以大家嚟塔門嘅時候，記得小心牛牛啊、膠袋嗰啲，一定要即刻收埋攞走。如果唔係，佢就會食晒你啲嘢食噶啦。水滾啦，可以將啲拉麵放落去。咦，好似太少水喎，再加多啲先。大家去露營煮嘢食嘅時候，記得要帶擋風板啊！有擋風板同冇擋風板真係差好遠㗎。係時候加埋個醬汁啦。啲毛燒燶咗啊！見唔見到啊？硬係啲黑色一點點，太大火啦，燒咗埋我啲毛。好，準備開餐，耶！有魚，有麵，有昆布，仲有水飲。食完午餐，最適合做嘅事梗係喺樹蔭底下瞓個晏覺啦。瞓完晏覺，又周圍去尋找一下昆蟲嘅蹤跡，好靚啊！有冇人知道呢啲昆蟲叫咩名啊？繼續走進深山裏。下午茶，海膽煎蛋治配無冰凍奶茶，正啊！食完下午茶之後，都係要接受現實啊！返去營地嗰度，收拾好自己嘅帳幕，準備離開。接完個天幕之後呢，就要將佢收返落個收納袋度。係咪覺得好難塞呢？冇所謂啦，好似平時自己着衫咁啫嘛。你睇下，擠擠下就入咗去啦。記得啊，要將露營地方還原好啊，同埋垃圾記得要自己拎走啊，唔好留喺郊區。如果唔係，啲牛牛可能又會抄垃圾食噶啦。同埋喺塔門都真係見到好多地下俾人直接燒地啊，咁樣會破壞環境，不特止，仲搞到牛牛嘅草越嚟越少噶，所以俾個忠告大家，千祈唔好直接燒地下啊！如果真係要玩營火嘅話，記得買個焚火台，細細個嘅先至好燒啊！如果唔係，就唔好玩啦。
哇！你睇下，就快執好啦。一個人去露營，願望達成。我並唔係鼓吹大家要自己一個人去露營啊，我只係希望大家用最適合自己、最舒服嘅方式去露營咋。當然啦，如果係露營新手嘅話，千祈唔好嘗試自己一個人去露營啊，因為其實我真係有好多次嘅露營經驗，所以我都比較夠膽自己一個人去露營，同埋啲裝備都算係比較充足。而且我亦都唔係揀一啲好偏僻嘅地方，呢度除咗牛多啲之外，其實都冇咩壞處嘅。總括嚟講，呢度係一個既安全又舒適又方便嘅露營地方。最重要係記得保護環境，尊重大自然啦。再見。